今日係英西之旅嘅第3日，又即時係最後一日。經過尋日一整日嘅大雨，今日終於天晴啦。我哋呢度附近有個黃花鎮，聽講日子嘅尾數係1、4、7都會有墟期。咁啱今日係1號，我哋一於把握機會去趁下墟。酒店司機好好人，車咗我哋去距離酒店15分鐘車程嘅市集。我哋一落車就俾一陣好香嘅花生油味吸引住，沿住香味向前行，原來係一間榨油嘅店鋪。我第一次見到現場榨花生油啫，睇住佢先炒咗啲花生，然後先至壓榨，真係真材實料。聽朋友講價錢好平啫，不過太重啦，我買唔到返屋企，所以就出咗去其他嘅街邊檔睇下。我覺得呢度擺檔嘅大多數係上咗年紀嘅農民，應該係屋企自家種嘅農產品。反正都食唔晒，不如趁墟期攞出嚟平平地賣咗佢啦。究竟有幾抵買？呢啲荷蘭豆雖然大隻咗啲，但係睇落去都好新鮮。呢度咁大袋，你估下幾錢呢？2蚊雞啫，真係平到冇朋友啊！我都唔執輸，一於幫婆婆買返1斤。你睇下幾多春筍，有啲賣3蚊，有啲賣2個半，有啲賣2蚊1斤。其實我喺屋企未炒過春筍嘅，見到咁平，我都忍唔住買返1個返屋企炒下先。哇！我有冇睇錯啊？10蚊4斤，真係冇睇錯㗎。朋友買咗5斤幾，返去酒店食飯嘅時候請大家一齊食，大家都買咗好多嘢啊，真係滿載而歸。以前啲人去趁熱鬧，老人家總會話去趁墟咩？原來真係冇形容錯㗎，趁墟真係好熱鬧㗎。你哋有冇去過呢？